俾大家。嚟咯，我哋聽全新一集、全新嘅一個故事《靈異魔眼世界》。靈異魔眼世界，奪命傳呼一，傳呼機、傳呼台到秘書台，你會聯想到啲乜嘢呢？以上嘅服務而家可能已經唔再會用佢哋，大家都會用咗 SMS、MSN 又或者 Facebook、iPhone 代替咗啦。曾經喺 call 台做過傳呼員嘅我，遇上咗嘅怪事都唔少噶。通常呢啲怪事都會喺深夜時候出現嘅。有時我會收到一啲 call 打嚟好多次都唔出聲噶，亦有機主打嚟話有人 call 佢，但係冇落 call 嘅記錄。當夜班嘅我就遇上咗一件好特別嘅怪事，仲記得嗰晚3384機主 Alan 打電話上嚟覆機。3384覆機，3384機主密碼唔該。Alan 疑死。3384機主暫時冇 call 喎。唔係啩？啱 call 機響啫，冇 call？唔好玩啦！你知唔知我行好遠先覆到電話㗎？唔好意思啊，機主，你暫時真係冇 call 啊！唉，明明有 call 又話冇人 call 我，唉，真係激死啊！唉，剩翻雪兒一個喺公園嗰度，都係行快兩步翻去先啊！爸爸，呢度好好玩啊！爸爸，我哋晚晚都嚟玩啦！吓？哦，好啊好啊。爸爸，我過去再玩過。喂，雪兒，小心啲啊！哦，知啦。哇，今晚做乜鬼嘢啊？個頭咁痛嘅，唔通今晚大風咗，吹到我個頭好痛啊！部 call 機又響，唉，邊鬼個 call 啊？哎呀，又要去搵電話覆機添。雪兒，爸爸去覆機啊！你冇周圍走啊！啊！行快兩步先。3384覆機，3384機主密碼唔該。Alan 疑死。3384機主暫時冇 call 喎。唔係啊，我啱啱又收到 call 喎，今晚第二次 call 噶啦。唉，跟住覆台又話冇 call， 機主唔好意思啊，可能個 call。你唔好講啊，又話冇 call 錯啊嘛。唉，我都唔知你點做嘢噶，你知唔知我好難借電話噶，小姐。唉，唔好玩啦。唔好意思啊，機主，你暫時真係冇 call。唉，算啦，唉，都係行快兩步翻去啦。雪兒，啊，爸爸，雪兒，爸爸個 call 機成晚喺度響，我哋翻屋企啦。爸爸個頭好痛啊！唔制啊，我要同白裙姐姐玩啊，我哋玩得好開心啊！爸爸，俾我玩多陣先啊！吓？咩白裙姐姐啊？走啦，我哋翻屋企啊！唔制，我同姐姐玩打千秋啊！雪兒，咁嗰個白裙姐姐咧？唔見咗啊！雪兒，嗰個白裙姐姐有幾高噶？我行過嚟嘅時候都唔見有一個着白色裙嘅姐姐嘅。姐姐，我要玩，我要同你玩啊！姐姐，我哋去打千秋啊！我要同你玩，你要推我再高啲噶。姐姐，你喺邊啊？我要同你玩啊，姐姐。唉，好啦，雪兒，夜啦，而家差唔多11點啦，姐姐都應該走咗啦，我哋翻屋企啦。唔制，我要同姐姐打千秋，好好玩噶。細路仔唔可以咁噶，爸爸下次唔帶你嚟見姐姐噶。爸爸，
俾我玩多陣蛇滑梯先啦。喂，思怡，白裙姐姐啊，白裙姐姐，白裙姐姐，妹妹，你去咗邊啊？白裙姐姐，我要同你玩，我過嚟啊，你過嚟同我玩，我哋一齊上滑梯啊！好啊，妹妹，你好中意同我玩啊？姐姐，我好中意同你玩啊！妹妹，你媽媽呢？我冇媽媽噶，媽媽死咗噶啦。咁不如姐姐晚晚都嚟同你打千秋同上滑梯啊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！有白裙姐姐同我玩打千秋同上滑梯，好耶！妹妹，你過嚟呢邊啦。好啊！白裙姐姐，我哋去邊度啊？我哋過去玩氹氹轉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！我哋過去啦。哇，好玩啊！妹妹，你扶好啦，我哋開始推你啦。轉啊！轉啊！姐姐，等陣先，我好暈啊！我好暈啊！轉啊！妹妹，你唔係好中意玩嘅咩？轉啊！姐姐，唔好再轉慢啲啦，我好驚啊！妹妹，係唔係好好玩啊？姐姐，我好驚啊！姐姐停啦，我好驚啊！喂，雪兒，做乜嘢啊？點解無端端走咗氹氹轉嗰邊嘅？仲一個人喺度講，喺度笑。雪兒，好停啦，我哋走啦，翻屋企啦。爸爸，氹氹轉停唔到啊！快啲叫姐姐推開，我唔可以停啊！我眼睇唔到嘢，爸爸。吓？姐姐？雪兒，你講乜嘢啊？明明你自己喺度玩嘅啫，咩姐姐啊？白裙姐姐推氹氹轉啦，爸爸，我好暈啊！可唔可以停啊？雪兒，停咗啦！雪兒，我哋走啦。爸爸，我好驚啊！雪兒，你講嗰個白裙姐姐咧？唔見咗嘅，唔見咗白裙姐姐啊！喂，有邊鬼個 call 我啊？聽啲老人家講，喺夜晚嘅時候最好就唔好帶細路仔四圍去。原來係真噶，雪兒不停咁喺度叫白裙姐姐，白裙姐姐。但係爸爸由始至終都冇見過呢個着白色裙嘅姐姐出現過。更奇怪嘅係，爸爸接二連三喺公園裏邊收到啲 call 係冇記錄嘅，而3384呢部機喺公園收到嘅 call 究竟同呢個白裙姐姐有冇關係呢？嗱，一個全新嘅故事又咪出現咗啦，咁啊都會1連幾集咁樣啦。咁我覺得今次都冇錯，幾有氣氛，同埋咧都幾有嗰個嘅迂迴曲折性喺度㗎。咁啊，大家都可以再留心聽下啦。咁啊，亦都繼續多謝魔眼啦嚇，一人分析幾角咁樣咧，依然做得非常之稱職啦，同埋越做得好咁樣。可能佢已經係習慣咗啦嚇，甚至乎已經係tune 到係呢一個效果啦。咁希望即係大家俾多啲鼓勵魔眼啦，咁希望嚟緊越做越精彩啦。